要這個satu kosong什麼 kosong 是華語還是馬來文啊，馬來文啊定係英文啊？好多人跪我係咪？呢個開車主持人唔識帶自己嘅老公去食嘢啊？死咯！點解路牌啲字我完全一個都唔識嘅？咁我以後我係要象形文字地記圖案。唔係有一句説話咩？個個國家都有個個國家嘅國歌。成回田嗎？在很久很久以前，有一位男人，在他自己的土地快樂地生長成長着，奔跑，享受着他多年的努力帶來的成果。但是他遇到一個女人之後，生活改變了，他來到了一個全新的地方，開始了全新的生活。歡迎收聽陳回田嗎？我是二人陳回田。我剛才說的那位男人坐在我身邊，就是我的老公 Nash 李家華。Hello， 我係 Nash。要提下大家，要提醒大家，如果呢，想要聽這集的 podcast，可是又聽不懂廣東話的朋友呢，可能需要移步到 YouTube YouTube 看我們的視頻版本，因為我們會有華語的字幕給大家。OK， 好啦，我需要用我好聽唔入耳嘅廣東話講嘢啦。OK， 我老公就係李家華。頭先我講嘅嗰個故仔係咪真係你嘅真實嘅心入邊反射出嚟嘅一個？有咁啊，未至於，未去到慘嘅，OK 嘅。對我嚟講，我覺得呢個有一半緊張，又有一半期待咁樣咯。OK， 因為咧 Nash 咧，佢以前係喺香港住嘅，佢係香港人。然之後咧就係2017年嘅時候咧就遇到我啦。OK， 然之後2018年嘅時候我哋就拍拖，但係拍拖嘅時候咧，你仲未覺得以後會離開香港呢個地方係咪？係啊，剛剛拍拖嘅時候就係會覺得磨合咗之後有機會可能係你嚟，或者有機會可能係我去咁樣，都有呢個可以畫面傾嘅一個跟住成分，冇錯。跟住到拍到好快之後，我就發覺唔係喎，我身邊嗰個係會掛住返屋企嗰個感覺係要近到係 KL 馬來西亞返去拔拔都會覺得係好返唔到就好逼切啊，返唔到就會覺得嗰個思鄉嘅感覺好濃烈啊，唔開心啊，或者會喊啊咁樣，因為我覺得哇，去馬來西亞都已經咁喎。如果馬來西亞去香港嘅話，再加埋又要面對重新適應嘅工作嘅話，搞唔掂喎。咁即係有一句好名言噶嘛，身邊嘅人唔開心，老婆唔開心，我以後嘅生活就好慘喎。跟住諗到呢一點，我就諗，咁當然冇諗到好慘啦，未去到嗰種激烈啦。但係諗到呢一點，我起碼會諗如果將來要令到大家起碼因為 long distance 本身就已經要磨合啊。喺呢個磨合嘅階段，我佢仲要承受一個去到其他國家去揾新嘅生活，去揾新嘅工作。仲要去慢慢建立嘅時候，我知道嗰種痛苦啊，同埋我知道如果佢嗰種痛苦嘅時候，佢未必會可以再騰出一個另外嘅空間去同我相處嘅時候，哇咁啊慘啦！可能每日就係愁眉苦臉啊，然後可能同我傾偈都未必傾到偈，跟住再加埋一直屈喺個好 emo 嘅世界咁就連感情都建立唔到。我驚慢慢就可能結婚，或者可能未去到結婚可能2個月或者半年，跟住然後就係嗰個情緒底下，哇會唔會搞到離婚啊？我諗到呢一點之後，跟住我就開始就諗，應該只有我去呢一個方案啦。
呢個係咪可以解答到好多人嘅疑問呢？因為咧好多人都問我嘅，點解咧唔係你去香港嘅，係 Nash 嚟嘅？因為好多如果比較傳統嘅觀念就係一定係隨住丈夫嗰度嘅嘛，去佢嘅地方住啊或者咩，但係就係咁嘅情況，好似佢講嘅嗰個情況啦，所以佢就嚟咗馬來西亞。但係其實咧，香港我係好中意嘅，唔係話我唔想去嗰個地方，我係好中意香港。但係如果係開始一個新嘅生活啊，或者係重新 plan 過我嘅自己嘅嗰個工作啊咩嘅話，對我嚟講係有困難嘅。因為去旅行同去生活工作係兩件事嚟嘅。但係唔係我變嘅話，就係你犧牲然之後變化㗎啦。因為你以前出國啊，或者係嚟馬來西亞都係玩嘛，係咪？你嚟呢度幾多次啊？其實我嚟咗一次之後，跟住就係識咗我就嚟啦。所以你從來都冇諗過會去其他國家生活係咪？從來都冇啊。Never。OK， 所以你落定決心嚟馬來西亞生活嘅嗰個感覺係點㗎？或者係個過程啦。有過程嘅，唔係話 OK 就 OK 咗嘅，冇咁快㗎嘛。首先原本我未嚟馬來西亞之前係做廣告攝影同埋廣告 retouch 嘅，或者好多人唔知道咩叫廣告 retouch 啦，就係總之凡親大公司一定有呢個程序㗎啦，就係你需要有一個 layout， 跟住或者你同廣告公司嘅人去討論一個 layout， 然後當個 layout 嗰個大概嗰個畫面成型咗之後呢，就需要一個人去將即係我簡化啦，就將嗰個大概成型嘅一個 design， 你就要將佢變成一個好美輪美奐，出街嘅時候好靚嘅一個畫面。就係大家睇到個 billboard 啊，或者係廣告嘅嗰個 photo 咧係靚嘅，係最 final 嘅版本啊，就佢哋係做呢啲嘅。或者有啲影相啊，或者動畫做唔到嗰啲咧，我哋就要幫佢完成變成一張好 fantasy 嘅畫面咁樣，係大約係咁啦。咁咧，咁因為喺香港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嘛，咁唔敢話自己係大師啊，但係起碼叫做生活 senior 肯定係 senior 㗎啦，senior 以上㗎啦，即係肯定係生活係冇問題嘅。OK。仲可以揀 job 嘅嗰啲人，係冇錯。你知下新人嘅話，或者你係 junior，你就我咩都要試下。但係你已經我要做嘛，唔要啦，或者自己可以揀擇嗰個情況。咁同埋因為本身係做 freelancer，咁就可以接唔同嘅大公司嘅 job，咁就平時去旅行嘅時候都好 free 嘅。點解你可以去旅行嘅？因為我可以去旅行嘅時候做 job 咁樣。自己中意瞓覺就瞓覺，中意行街就行街，中意做乜就做乜。以前嘅生活係好自由嘅，係隨住自己嘅嗰個心走嘅。同埋我又嗰種夜瞓嘅人，我又好中意早上就同朋友去呢個食嘢啊、團聚啊，夜晚啊慢慢做啊，即係好似個感覺畫面就係拎住杯紅酒韌腳去做嘢嗰種感覺。當然我唔飲酒啦。咁但係當識咗我嘅即係當時嘅女朋友嘅時候啦，即係你啦，就有咗開始嘅時候解釋嗰個畫面之後咧，我就開始諗啦。如果我要去嘅話，咁我要解決3件事情嘅。第一件事情咁多嘢啊，係3件事情嘅。第一件事，因為我係嗰種好 free 嘅人啊嘛，好 free 嘅人首先要令到我有安全感，我先可以好 free 嘅。咁解決第一件事就係家嘅感覺，咁我要點樣家嘅感覺呢？跟住然後第二件事呢，就係我首先要解決我 job 嘅問題，咁 job 嘅問題呢度就容易解決好多啦。咁第3件事呢，就係喺第2件事裡面嘅引申出嚟嘅，就係 job 嘅問題同埋少咗 job 嘅問題。係，因為其實馬來西亞嘅嗰個氛圍啊，或者嗰個同你就算有廣告嘅嗰個環境係唔同嘅，
然之後你要嚟到呢度又要重新開展一個你自己嘅新嘅領域，其實好難嘅。因為我只能夠係維持香港嘅 job，因為一定有噶嘛。但係個問題係你嚟到馬來西亞之後，你就要少咗聯誼啊！我唔敢講聯誼係就好似好世界仔咁啦，但係一個基本嘅聯誼或者係啊，你一定要同嗰個 client 啊 PR 噶嘛，係咪？一定要，即係定期可能要有啲咩 job 啊，你都問下或者同有啲 friend 食下飯啊咁樣。咁當然因為嗰啲真係 friend 嚟㗎，各位 client 你好，真係 friend 嚟嘅，唔係純粹場面嘅。但係呢個原本都係人與人之間需要做嘅嘢嘅。咁嚟到之後一定會少咗好多，尤其是因為馬來西亞同埋香港啦。係屬於兩個比較遠嘅地方，咁可以網上做嘅，即係話可以 work from home 嗰啲，咁 OK 嘅 retouch 嗰啲 OK， 完全冇問題嘅，都會少，因為慢慢流失都會有嘅。但係個問題最多就係攝影嘅 job，因為你要兩地啊，所以變咗有時嗰啲好急嘅 job 啊，或者人哋揾唔到你就下次就唔會揾你㗎啦。可唔可以聽日嚟或者嗰啲或者後日嚟嘅 job？咁嗰啲比較密手平平地嗰啲就冇咗㗎啦啊！即係但係大型嗰啲 job 咧，你又知道如果拍攝嘅話，你又唔會話一個星期嚟2、3次喎，多數嗰啲係1個月啊1單啊2單啊，或者2個月啊1單兩單。然之後如果你要接大嘅，一定要去開會啊、傾啊幾次嘅喎。有時你 video call 你都要 video call 啊嘛，但係多數去公司，譬如有時可能睇嗰個即係嗰個 presentation 啊或者點。咁嗰啲就冇咗嘅時候，就又要考慮下啊！如果冇咗 job 之後，我點咧？咁樣幾個問題。再加埋啲零零碎碎，呢個係3個大問題嘅喎。再加埋啲嚟到嘅時候，嗰個生活究竟適唔適應啊？朋友啊咁樣，真係好多呢啲問題。其實朋友係好重要嘅。我覺得如果你話頭先話，如果要安全感嘅話，你生活嘅環境，如果冇朋友俾到你一個好似家嘅感覺，就都爭好遠嘅。因為連朋友都變咗 long distance 啊嘛。係啊，你最親嘅人就係我㗎啦。係啊，因為你嗌交，雖然好少嗌交啦，即係但係都有嘅。有嘅，但係你有時我哋唔講大話嘅。你有時呻下，你都要揾個人去呻下啊嘛。都有留下講下老婆嘅壞話嘅。有時傾起某啲嘢嘅時候，都會情緒會激動啲，都要揾一個志同道合嘅人去分享下。都係嘅，老婆與老婆之間都講好多老公嘅壞話嘅。冇錯。我哋係恩愛嘅，但係唔需要同大家解釋嘅，大家冇擔心。呢啲就係多數係嗌交嘅點嘅，好多時會 judge 我嘅，跟住即係都會係溝通係冇問題，但係點都會有一啲細節位係會有少少爭拗嘅。咁嗰啲爭拗嘅位或者意見不同嘅位嘅時候，都會想同朋友可能會溝通下嘅時候，或者先唔好講兩個人相處啊，直情係生活上一啲細節，或者一個社會上可能唔適應啊，或者同老闆唔適應啊，或者同某啲人唔適應嘅時候，或者一啲生活上嘅細節都會想同朋友可能分享下，或者叫做男人嘅浪漫啊，我哋叫即係揾啲朋友嚟可能傾下偈啊，或者飲下嘢啊咁樣，但係就冇咗咯。呢啲就會令到個心有時會覺得空虛咗。但係你嚟之前就係有行過一次咁嘅情況啦，就我會面對嘅事就係咁，咁你就可以㗎啦，去㗎 OK， 我就出發咁啊。咁當然除咗以上之外，生活上嘅安全感啊，job 當覺得我承受到先承受到先，再加埋另一半都要俾到一個安全感我啦。即係雖然你啱啱你唔驚我呃你過嚟咩？係我有睇過你嘅 broadcast。嚟啊冇嘢嘅，嚟啊，然之後佢嚟咗啊，唔理你啦。咁翻去咯。我有思考過就係另一半俾到我想要嘅安全感之後，即係起碼令到我覺得呢個係啦咁樣嘅感覺嘅時候，我會諗埋之前講嗰3件事嘅之後啦，就覺得
嗰個安全感滿足到，然後覺得呢個人係值得嘅，之後就唔知點解有一日就叮咁樣。係啦，呢個就係雙魚座啦。就覺得OK 喎，咁就一個催眠就搞掂啦。OK， 好犀利啊！但係我成日都問佢嘅，咁你嚟咗馬來西亞之後，你會唔會掛住香港啊？會唔會？因為我好 homesick 嘅人嚟㗎嘛，就成日都好想翻屋企嘅。你會唔會有呢個情況咧？就會覺得哎呀慘啦！突然之間有個午夜夢回嘅時候，突然之間哎呀死咯，好掛住香港嘅人啊、屋企人啊，或者係食物啊、朋友啊咁啊，會唔會令你好 emo 嘅咧？嗱，朋友嗰啲會掛住啦，但係你話如果純粹掛住香港啊，掛住香港嘅即係嗰個環境啊，我會話香港嗰啲真係好好啊咁樣，但係掛住就唔會嘅，因為我之前有講啊嘛，我已經催眠咗自己我一定要嚟啊！我個催眠係你係以後就離開香港嗰個感覺，要破釜沉舟嘅心，一定要有呢個動作啊！如果唔係嘅話，我仲兩邊牽掛嘅時候，我個催眠就輸咗啊！所以我要催眠到自己真係好似好真實咁樣樣，而呢個催眠又真係有用嘅。所以當我下定咗呢個決心之後呢，我已經係嗰個感覺就係我而家就係喺馬來西亞㗎啦。我係女婿點啊？女婿馬來西亞㗎啦，以後就喺度生活㗎啦。咁所以嗰個要掛住香港嗰個感覺就冇㗎啦。其實OK，雖然咧你會係話又催眠到自己啦，可以啦，我可以喺 Malaysia 生活啦，但係嚟到 Malaysia 嘅之後咧，一定有好多你唔適應嘅嘢㗎。譬如話，首先係食物開頭嘅時候，開頭嘅時候食物，然後朋友啦，因為大部分嘅朋友都係佢嘅朋友，或者係就算新識嘅朋友咧，都係比較短暫嘅，就冇以前嗰種由工作時候建立出嚟，好多年即係得閒就嚟我屋企啊，或者我嚟屋企啊，或者無聊嘅時候就話我行過去你屋企，冇呢種咁嘅狀態。因為我以前香港嘅時候，因為我工作又有啲忙啦，所以好多時候朋友係會主動一個星期係會7日裡面可能有3日會有唔同嘅朋友嚟屋企。呢樣嘢會開頭會好唔適應，甚至乎而家都未係好適應。又咁啱之前你真正住喺呢度嘅時候，又遇到 MCO， 又唔可以出去。冇錯。又唔可以好似喺香港嘅時候，我想落街去咩地方買嘢行去嗰度就可以食到我中意嘅嘢啦。呢度就完全唔同㗎啦。冇錯。再加埋啱重複一下嗰個，再加埋好多新識嘅朋友，好好朋友就即係在馬來西亞啦，都已經結咗婚㗎啦。所以有自己嘅生活。咁朋友生活就會少咗㗎啦，一定會。跟住然後譬如再加埋你頭先講嘅 MCO 啦，整體都會覺得嚟到好似有個小坐監嘅感覺喎，真係似以前嗰啲移民監。唔係我嘅問題，知冇？唔係病毒嘅問題。困住佢啊，唔係喎。但係真係有 friend 同我咁講嘅，點解成日唔俾人嚟老公出嚟嘅？因為嗰個時候你知個疫情㗎啦，幾恐怖㗎啦，我點大膽到你出嚟啦！嗰個時候我哋好驚嘅，所以我就話你喺屋企啦。點知咧？喺屋企咁耐佢中咗 Covid 所以唔緊要啦，出。但係要講翻嗰個食物嘅，食物好唔適應咩？一開始，因為我對馬來西亞食物好好食啦，好多我朋友好中意啦。但係我對於馬拉方向嘅，我會唔習慣，因為相對多啲香料或者嗰個辣啲嘅馬來西亞嘅食物，濃味啲嘅。咁我係中意食唐人嘅住家菜多少少嘅，即係你哋叫菜食飯啊，叫菜吃飯嗰類嘅。咁簡單啲嘅我係中意食，可能一碟嘅飯我哋叫碟頭飯啊，即係一碟嘅客飯啊，係咪？你哋叫做10幾種。我知啦，咩
咕嚕肉飯咩你哋點叫啊？咩魚飯我哋叫碟頭飯，你哋點叫？冇啊，我哋直接叫佢名出嚟嘅。係啊，咁李家華飯咁點咧？嗰啲陳慧田飯嗰啲叫點魚叫啊？飯有冇個統稱㗎？冇冇嘅。咁總之就係嗰啲啦。跳咗個話題啊！唔緊要，就呢個就係分別啦。咁嗰個嗰個飯啦，嗰個唔同嘅，即係嗰類華人唐人食嘅飯，我係中意食嗰類多啲嘅，即係比較，因為或者媽媽煮啊，或者總之嗰類嗰啲啦。總之係中式啲嘅，同埋飲下湯啊咁樣，咁香港人生活真係湯湯水水多。冇錯，湯麵啊、湯米粉啊嗰啲，早期我揾唔到好食嘅，因為少啊。咁後期有嘅，但係因為呢度好大，同埋因為我老婆中意食西餐嘅，唔係我係中意食cafe餐都係嘅，呢個係真實啲嘅。所以我以為馬來西亞係冇叫菜食飯嘅。早期，因為早期嘅時候咧，我又冇食飯嘛，之前師弟係冇食飯，我係2024年開始食翻飯，冇錯，先有樂趣啲。如果係齋食菜好鹹，所以去到後期先揾到原來我食物係有得食嘅。咁食物去到好後期先解決到嘅，跟住覺得解決到一件事啦，起碼食物我覺得唔會有思鄉。呢個時候我又有嘢講，因為你好多人怪我係咪？怪我呢個開車主持人唔識帶自己嘅老公去食嘢啊！自己開始自己 judge 自己嗱，唔係咁嘅，真正嘅生活唔會成日都去玩嘢食嘅，係間中或者係週末去食下好嘢。OK，冇 judge。翻嚟呢度。OK， 講翻你去食嗰啲試下嗰啲馬拉嘢啊，或者係乜乜嘅嘢嘅時候，有冇難處咧？你叫嘢食嘅時候咧？本身我啲英文已經唔係最好啦，但係同外國人傾偈太好啦。同外國人傾偈冇問題嘅，但係有時因為馬來西亞係三大民族啊嘛，咁三大民族嘅時候就會將三大民族嘅口音都會融合埋 mix 埋嘅，所以有時我聽到唔係歧視啊，但係有印度嘅口音嘅英文啊，馬拉口音嘅英文啊，同埋佢哋會用你哋嘅語氣就係侵啊嘛，即係會侵得好犀利。你要這個實都Goson什麼 Goson 是華語還是馬拉文啊，定係英文啊？即係我就會有啲迷茫啊！再加埋本身講嘅口音又重嘅時候，開頭就會覺得連落單都好痛苦啊！又唔敢講廣東話。後期我知道原來 KL 係可以講廣東話解決到。咁開頭嗰個沮喪啊，甚至乎我覺得個沮喪位係開始想嚟嘅時候咧，有一個位我直情我而家諗翻起啊，係會覺得有啲懷疑人生嘅感覺。咩啊？就係咧因為以前我坐我當時女朋友嘅車，然後我睇到路牌，我發覺死咯，點解路牌啲字我完全一個都唔識嘅？咁我以後揸車或者我搭車或者我認路嘅時候，我係要象形文字地記圖案嗰種感覺，我就會覺得有種好似死咯點算嗰種感覺。跟住然後再睇翻，而家當然知道啦，就係因為我好中意睇書嘅，我好中意睇書，然後我去到書局嘅時候見到死咯，如果見到全部係簡體字，咁簡體字我識睇嘅喎嚇。我喺度諗，如果 touch wood 有一日我自己寫下嘢，唔知點解會有個小諗法就係，突然之間唔識寫繁體啊，唔識寫簡體嘅時候，我點樣表達啊？哎呀，點算？我嚟到呢個國家點算？我寫繁體字，我識睇，我唔識寫嘅時候，我會變咗文盲噶。嗰種感覺就會有種好似，哎呀，明明我最優秀嗰樣嘢，因為我真係文學人嚟嘅，我中意寫嘢，要寫出嚟嘅字，啲人睇唔明，點算？死咯！你真係睇笑我哋啦。跟住然後就會有嗰種感覺，會好似跌入咗個深淵咁樣啊！
即係早期啊，因為你唔係好熟習我哋嘅習慣嘛。冇錯冇錯。但係之後先發現，其實我哋呢度嘅唐人都識繁體字嘅，好多都識繁體字。同埋後期就發覺原來大家都可以好求其喎，即係繁體簡體即係亂寫你又唔明喎。因為好耐以前我爸爸媽媽嘅年代係繁體字嘅，唔知幾時嘅時候突然之間我哋就學簡體字啊！我唔知嗰個時間點係點啊，但係我哋都睇台灣嘅嘢噶嘛，好多噶嘛，所以我哋簡體繁體好似都可以通嘅，但係有啲比較難嘅字嘅話，我哋係唔識睇啦。係比較難嘅字，簡體繁體都有啦，其實係啊，有時唔係繁體簡體嘅事嘅。繁體我都有好多字唔識嘅。係啊，有時我哋係右邊無邊看中間可以過就明白就可以噶啦。早期會有呢啲咁嘅笑，因為唔熟悉啊。當你唔熟悉嘅時候，你會有好多無知啊！我所講嘅叫無知啦，因為無知而產生嘅恐懼啊。咁咯。但係當慢慢熟悉咗之後，慢慢我所講嘅生活咗之後，有生活之後就。之前嘅害怕，又好似突然間通咗喎。但係我係明呢個道理嘅，因為生活咗咁多年啦，一定係你唔知嘅時候就一定係害怕。你唔知你唔習慣就會有好多恐懼出嚟嘅。但係嗰時唔係噶嘛，因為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嘅時候，唔知點解會變咗小朋友嘅喎。係啊，重新即係你會覺得有啲位係咪㗎？真係會咁適應咗就冇事咁啊，係咁嘅喎，因為你去到新嘅地方嘅時候會懷疑，因為嗰種唔安全嘅感覺會令到明明你已經係經驗老道啦，你點會唔經歷過一個全新嘅嘢啊？你以前由小學去中學，中學去大學，大學出嚟社會都係一個新嘅過程嚟噶嘛，但係你忘記咗個經歷過程。去積累嗰個經驗值嘅喎，經驗值突然間零啊，變零啊，會覺得死咯！簡體字、繁體字點算？嗰啲咁嘅感覺會出現。但係可以明白係因為咧，我哋如果係嗰啲中學啊、升大學啊，但係都係同樣嘅地方嘛。如果唔係出國㗎，文化唔同啊嘛。係，但係都係同樣係香港嘅文化，但係你嚟咗呢度係完全唔同嘅嘢。然之後係我哋，你知啊，大家講你吸收能力最高嘅時候就係我哋學習嘅嗰段6年嘅時光嘛。但係如果你已經有經驗嘅一個人，你去到一個新嘅環境嘅時候，其實我哋嘅吸收能力會比較低咗嘅，比起以前，所以都好正常嘅，因為我哋有自己嘅睇法咗嘛。係咁嘅咩？我知嘅嘢唔係咁嘅喎，原本係咪？就真係要重新練過。因為我有咗心理準備重新嚟㗎啦嘛，同埋嗰個轉化嗰個係，因為本身適應生活啊，喺香港嘅時候，我以為。或者我知道自己都係一個好容易適應新環境嘅人嚟嘅。因為你搬過幾次家？都唔係搬過好多次，即係我去過好多好唔同嘅環境，就包括公司啊，或者包括人，即係唔同嘅人相處啊，或者唔同嘅國籍嘅人相處啊，或者去到一啲我朋友嘅屋企啊，食飯啊，或者點樣，或者有啲新嘅，總之好多挑戰嘅，我都比較容易適應新環境同變化嗰種人嚟嘅。但係嚟到一個新嘅國家嘅時候呢，嗰個變化又真係太多嘅時候，就會一下就會亂咗嘅，肯定。唔係有一句説話咩？個個國家都有個個國家嘅國歌。呢個就係嗰個感覺啦，係咪？你全身去適應一個全新嘅國歌喎。國歌係唔同嘅。但係講到唔適應，如果係你因為幾年之後嘛，你慢慢開始中意，慢慢開始適應嘅嘢又係咩呢？你覺得好有得着嘅？
哇，好有得着啊，去到係啊咁深層次啊！就覺得心裏有覺得終於我可以變成38先嘅馬來西亞人嘅感覺咧，或者係中意嘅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我笑咗出嚟。咩嘢呢個得着好膚淺嘅？OK 嘅，我都好膚淺嘅。啊，因為好笑嘅。喺我嚟馬來西亞之前咧，我住嗰度好細嘅。啊，我甚至香港啊，寸土寸金啊，寸金尺土啊，寸土寸都差唔多啦，係啦，寸土寸金都係啦，寸金尺。我會覺得好細嘅地方，即係譬如可能呢度咁細，呢度淨係個廳咁細嘅地方啦，係全間屋企嘅 size 嘅話，我都覺得 OK 啊，唔錯啊，住得好舒適啊。甚至乎覺得唔需要買咁大嘅，唔需要咁大嘅，因為比起香港好多地方已經好大㗎啦。冇錯，咁大嚟做咩？跟住然後點知我嚟咗馬來西亞2年之後，我翻到香港，突然間有一日覺得點解咁窄嘅？真係好窄喎，咁嗰種感覺喎，有種咁嘅感覺喎，即係嬌生慣養咗。係咁嘅，冇比較冇傷害。嬌生慣養咗，跟住然後可能就係因為即係適應咗嗰個大嘅環境，因為馬來西亞相對地大啊嘛，你就算真係平嘅屋都大嘅喎，唔知點解嘅喎，冇細屋咁嘅喎，好似。但係好笑嘅，你第一次嚟到我屋企嘅時候，你話我屋企好大，但係其實我係800幾 square feet 係唔算大嘅。係咯，即係竟然我覺得已經係巨屋嘅屋企，跟住佢話喺馬來西亞已經係細嘅咁樣，咁呢個反而後話。就係我講翻之前就係嗰個 size 會令到我覺得馬來西亞會有個大嘅空間會好舒服啊，冇錯啊，即係嗰個心態會冇咁壓抑嘅，有時候因為香港細啲啊嘛，即係會令到開心啲嘅，會令到即係呢樣我覺得係馬來西亞俾到嘅一個好大嘅優點。即係你頭先問我有咩得着，可能我嘅得着就係得到一個會令到自己開闊啲嘅眼界啊！其實呢個真係其實影響好大嘅，因為好似我哋去香港嘅時候呢，我哋睇到你哋住嘅地方係細嘅，其實我哋有一個好壓迫嘅感覺嘅。雖然好好玩啊，好好食啊，但係覺得哇，如果係生活嘅時候點會適應呢？所以如果你嚟到呢度都有哇舒服嘅感覺，係可以明白嘅，唔膚淺嘅。其實我覺得生活嘅環境係好重要嘅。係，跟住同埋兩邊嘅比較嘅時候，我唔係話唔中意香港嗰個細啊。唔好意思，好光，唔好意思。哇，好性感啊！係，唔係話唔中意香港嘅細啊？我只不過係有一下覺得我自己以前好窄嘅空間，我會諗到馬來西亞其實真係好唔錯喎，嗰種感覺嘅時候，當喺嗰個環境底下，兩邊我都有欣賞，但係當大啲嘅地方嘅時候，你係確實會有嗰種自由啲嘅感覺嘅，會係。OK，仲有咧？仲有中意嘅地方？中意嘅地方就係其實馬來西亞有一樣嘢係比香港係幾唔錯嘅一個位嘅，就係都係一個大嘅問題。都係大細嘅問題，真係都係個大嘅問題喎！真係馬來西亞嘅塞車都冇香港咁塞噶。嚇！我哋覺得我哋嘅塞車好塞車喎，點可以比較咩呢件事？你哋可能最塞車嘅時間同香港塞車都似啦。好塞喎！你自己而家識揸車，你唔覺得咩？塞到好想瞓覺喎。我覺得還好喎，馬來西亞嘅塞車對於我嚟講冇香港咁塞噶喎。係因為你覺得，因為香港有啲地方比較細，所以塞嘅時候，我感覺好似更加塞定係咩呢？我俾個譬喻你啦。如果以馬來西亞揸車嚟計啦，香港其實應該係每一個地方應該係快5倍時間到嘅。
但係你發覺咁細嘅香港，你去邊度都最少半個鐘，最少9個字，最少即係你係譬如由新蒲崗去旺角，馬來西亞嘅話可能15分鐘就到㗎啦。譬如夜晚揸架的士飛嘅的士去，其實15分鐘、20分鐘內到。但係你早上你會發覺係冇半個鐘，冇35分鐘係到唔到。其實就係因為佢塞，只不過佢嘅塞唔係你哋嗰種塞到通唔到，佢係長期中 mid level 嘅塞車。對我嚟講咧，無論你去到邊度咧，塞車就係塞車，都係嬲，唔分地域 ，OK 都嬲。所以我覺得呢個我就唔係啊，都好塞。但係你嘅感覺係咁啦。係，因為我哋細啊嘛，我哋半個小時對我嚟講，馬來西亞算輕鬆。OK，仲有咩咧？仲有咩覺得自己覺得哎呦，竟然中意咗喎！除咗老婆之外，老婆中意啦，中意咗啊！馬來西亞嘅人好淳樸啦，我覺得香港都有好多好淳樸嘅人啦，但係因為始終嗰個細啊，同埋佢個競爭都大，咁所以有時候你都要面對好多人事上現實上嘅，咁你要面對啦。馬來西亞未必冇，但係我覺得整體嗰個文化會單純淳樸少少嘅。真係可能你哋會聽完我講之後，你會覺得邊度係我哋都有好多衰人啦，或者我哋都有好多唔好嘅人。衰人好人咩地方都有嘅。但係你哋嘅衰又未去。即係你嘅衰嘅 level 都有一個 touch， 可能冇遇到啊，冇啊，一世都冇遇到啦。但係我會覺得個人與人之間簡單好多嘅。咁呢樣嘢會令到我覺得幾得意喎，幾唔錯。至少係我哋生活嘅環境。即係會可能係嗰個。香港會有好多好人嘅，真係好多好人，非常多好人㗎。呢度因為慢慢識咗一段時間嘅人啦，就會覺得你哋嘅好人真係有時候都幾 friendly 到一個位，係覺得哇好誇張喎，咁樣嗰種感覺，就嗰種感覺會令到你覺得好溫暖啦。呢樣嘢我覺得係馬來西亞俾到我一個感覺係覺得偏向似啲家嘅感覺啦，嗰種感覺，我覺得呢個係啦。咁仲有咩係好唔理解嘅？好唔理解啊！譬如話我哋去做嗰啲 document Visa、spouse Visa。哇！政府呢個真係神奇啊！呢個真係用一個神奇嚟形容啊！因為通常要去政府部門咧，你就需要用好多時間或者SOP 唔同咯，呢個就係我哋很懊惱嘅事情啊！因為我覺得全世界政府都係慢嘅，但係個問題，如果比較起貴國嘅政府，好多唔好似 A 部門同 B 部門好似冇溝通咁嘅喎，跟住然後會比較亂啲，但係我又覺得。即係唔係批評政府啦？可能嗰個亂係風格嚟嘅咧，可能有啲人就中意嗰個亂就有機會啊嚇，所以嗰個亂係如果比較喺香港嘅話，我自己冇咁適應啫。可能呢個係生活嘅一部分啦。係，其實係有時咧喺嗰個 social media 會寫啲我哋去做spouse visa 嘅一啲過程咧，好多同我哋一樣，就係從外國嚟嘅人咧都會遇到嘅一啲問題啦。可能有我哋可以揾啲其他國家嘅人嚟傾下嘅，但係真係唔係會去批評咩嘅，係嗰個感受者。當下感受一定係會有錯亂嘅，即係譬如可能佢會有好多 question mark，點解嘅？點解明明可能好快就過嘅嘢，你咪 set 晒我要準備啲咩？咁我準備晒全部，點知原來去到嘅時候又會加好多條款，或者憑感覺佢哋心情啊，
咁你過唔過嗰種感覺就會再加埋語言不通。因為我語言不通，我就會覺得每一次好似俾人審核咁樣，死咯！我係咪偷渡咁樣嗰種感覺？我真係好係因為你聽唔明啦。我每一次都好驚俾人哋我唔小心講錯嘢，唔批遣返咁樣嗰種感覺。其實我都驚嘅，尤其喺個 MCO 嘅期間要去 renew 啲嘢嘅時候，好緊張啊！又驚病毒啦，又驚如果個 SOP 唔同嘅部門有唔同嘅 SOP 嘅話點算？因為以前嗰個 Thermal Jungle 嘅時間嗰個 slot 真係要搶嘅。唉，總之真係有好多嘅過程㗎啦。仲有一樣嘢好唔適應嘅，就係呢樣嘢亦都係佢嘅優點衍生出嚟嘅，因為佢地方大啊嘛，同埋佢係慢啲、休閒啲嘅，所以咧。有時有啲即係可能譬如我就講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可能個路燈咁樣壞咗，可能佢10年都唔會去修理喎，佢唔會有人反映，唔會有100個人反映咗之後，佢會咁我就改善咗佢啦，咁整好個燈啦，一個7秒嘅燈，我哋上次遇到個7秒就會轉嘅燈，搞到一架車過完之後，我要等15分鐘，等10分鐘我先至過第二架車，即係只要有10架車嘅時候，我就好痛苦啦。咁喺呢個狀態下就會有一啲政策上嘅嘢可能唔夠靈活，可能就會令到有時冇咁適應咯。OK 啦，可以嘅，我覺得就一定會有進步嘅一日嘅，一定有啊！而家又越嚟越好噶啦，我相信嘅。OK，聖牛萬歲！好啦，因為咧阿 Nash 嚟到馬來西亞咧，其實係幾年嘅時間，工作上咧其實有啲唔同咗嘅，就係而家有自己嘅嗰個咖啡嘅事業啦。我哋下一集有一集會同大家講下個咖啡嘅嘢噶啦。點解會有咖啡嘅事業出嚟嘅？嗰個環境我哋唔係喺自己屋企錄，我哋去我哋嘅烘焙室講，好唔好？但係咧呢集都需要有一個總結嘅，就係嚟咗馬來西亞嘅生活。如果係一粒橙嘅話，你覺得係咩味道嘅呢？如果一粒橙嘅話，我會覺得係有咩味道啊？可唔可以形容啲感覺㗎？甜酸苦辣。但係唔係，我話可唔可以形容一啲？可以啊，你用你嘅形象少少嘅感覺㗎。可以啊。如果係粒橙嘅話，我會覺得係因為橙要剝皮啊嘛，你點叫啊？剝皮咯。剝皮，咁佢係可能好厚皮嘅一粒橙咯，佢就要用啲力去剝下，跟住又要搣下嗰啲絲啊咁樣，比較厚皮啲嘅橙，但係甜嘅，剝完之後發覺係甜嘅，只不過過程有啲辛苦剝，即係剝嘅時候你仲要棘住隻手指嗰種感覺啊！個指甲仲塞咗個白色嘅嘢。點解咁難剝嘅咧？即係嗰種感覺，一剝就一定要切開咁樣嗰種感覺，但係我又中意剝嗰個過程，就繁複啲嘅，我會覺得係一個繁複啲剝嘅橙咯。但係你會知道剝完之後會好食嘅，因為出咗名係好食㗎啦。咁樣知道好食嘅可能因為一定要催眠自己嘅，咁樣會係覺得係一個要剝皮嘅橙咯。但係佢厚皮啲啦個過程有經歷，但係先苦後甜咯。冇錯。希望我哋嘅生活，因為你嘅生活又包括我嘅，繼續落嚟都會甜㗎啦，甜甜酸酸幾唔錯嘅。希望之後個皮薄啲，易剝啲。OK，今日就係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鍾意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有驚喜㗎啦。拜拜。